我買咗早餐俾你啊！咩早餐啊？咁細份嘅。我哋飛噶咯喎，點解臨尾我都仲要食呢啲嘢啊？乜鴨仔蛋啊？嗰啲好驚啊！我想食嘟嘟哦，有啲顏色啊！你唔好倒晒啲汁啦！啊，有精華，梗係啦，救命啊！飲咗佢啊嘛！係啊，好多微絲血管啊！你倒瀉晒啦，冇乜味喎，好味㗎雞蛋味，好味你唔使。冇乜嘢嘅，好似雞湯咁嘅味好好咯。味㗎，呢個都幾好啊，都冇毛。你又知？你再搣就有毛㗎啦。Cheers！黐線㗎！我建議咧搣緊啲啦。少少檸檬汁，再加啲橙皮先。唔使啦，唔使裝飾㗎啦，有啲肉喺入面。唉，快啲啦！好酸。你食太空油。個雞蛋有肉嘅，唔睇嘅喎。你唔睇，咁即係你都驚啦。我唔驚喎，死梗嘅。有眼啊！你咁樣搞到我都食唔到喎。見唔見到啊？呢個係隻眼啊！我口冇乜嘢嘅，雞蛋咯，好有少少肉嘅質感咯，一次就夠咯，好面側面啊！好味啊！